Hi， Hi， 喂，有咩搞啊？攞把吉他出嚟。哎呀，教翻個名。開箱文又要開嘢啦，今次究竟係開呢兩個，開咗咯喎。我就嚟緊會約咗啲朋友 cosplay 啦，就係 cos 01嘅角色嘅。跟住咧，咁就喺依個 project 做之前咧，我就突然間叮一聲，有一樣嘢咧，我一直都好想實現嘅，但係就一直都冇一個原因啦。但係今次就有個原因可以實現啦。係。咁因為咧，我就儲唔到你嗰啲正版暴龍機咁齊啦。咁其實一直咧，我哋之前有個爆裂金嗰部 GK 嘅爆裂金，真係點樣寫㗎？但個名咁淘寶嘅咩 ？Last Evolution 金色嗰個版本啦，中秋節都會拎出嚟玩嗰部啦。係。咁咧之前我就係幫襯咗嗰部，都覺得幾靚嘅。而我自己都好想有咁嘅 size 嘅一 set 嘅暴龍機。自己收藏啦，咁我就儲唔到佢嗰啲部部都咁靚啦，咁但係我覺得嗰 set 係整得幾靚嘅，咁我就喺度諗，不如我自己都買一 set 俾大家影相，然後自己又可以儲依 set 咁樣啦，咁就決定買咗佢哋翻。即係同一個系列嚟㗎嘛，係咪？係一個系列。係咯。係啦，即係總之佢係有石化版嗰 set。係咯。但係石化版我唔會買啦。係。咁但係其實嗰部咧之前有一段時間斷晒播嘅，但係依家又見到有一 set 賣，暫時目前都係依 set 係最靚咯，即係因為你佢呢一 set 咧，嗱，如果係同金色嗰部係同一 set 嘅話咧，係因為佢嗰個帽咧都係要有照倒帽翻係呢一款嘅樣嘅，咁所以佢就會略會似翻啲係舊版黑白芒嘅暴龍機嘅形狀咯，所以好靚。係啊，咁一開出嚟大家就睇到㗎啦。咁依家可以正式開箱啦，其實遲咗3個禮拜㗎。好，嚟啊，開嚟睇下。嗱，咁呢一度咧咁啱咧就咁樣擺部對比圖喺度啦嚇，係啦，都係原色嚟嘅。咁首先咧呢一部咧咁就係喺開箱文開緊嘅時候啊，係啦，咁呢一部咧就係15週年版啦，呢一部就係彩色版啦，呢一部咧就係比較得意嘅，呢一部個定位其實比較似開箱文嘅嗰款，但係佢係扭蛋嚟嘅。咁就係一個電波暴龍機嘅，全部官方嘅佢嗰啲嘅飾物啦，係啊，都係官方嚟嘅。咁呢一個形狀特別啲嘅，因為呢個係會跟翻動畫嘅。嗱，首先嗱，我哋睇下呢個全部都係咁細盒，一盒盒咁樣出嚟係嘛？係啊。你知唔知邊部啦？哦，寫咗㗎啦，冇嘢。有啲難拎出嚟。係啦，即係兩邊一齊開咯要。直接咁樣開咗，但係都 OK 咧。就同上次咧金色嗰部係同一個牌子嚟嘅。咁我買咗9部嘅，因為加埋原色。係。呢一部咧就係阿空嘅，就係咁嘅樣㗎啦。係啦，咁其實都係正常 size 啦，即係都似翻。係啦，不過有少少崩崩地啦，咁但係都 OK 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其實叫做 GK 系列係嘛？GK 我哋統稱係可能都係非官方嘅。係啊。呢個就係即係個帽咧，其實嗱，我依家咁啱手頭上我有一部玩得嘅阿空版本啦，係啦咁啦，你可以睇到嗱，其實個帽咧大致上咧都係似翻，即係細部少少咯，係啊，大致上都係似翻呢部黑白機版本嘅。咁除咗帽上邊冇駁位啲之外啦，係啦，咁下邊有個 USB 插口啦，係因為佢可以着燈嘅，係啦，我覺得金色係着得幾靚嘅，但係呢個紅色咧一着咗咧會有啲少少好似係咪叫透明粉紅啊？咁樣嘅，呢個係藍色，係啦，其實都真係幾靚嘅。大和藍啊嘛，大和作個小對比啦。佢比起普通即係叫做玩得嘅版本咧，佢係啞色嚟嘅，都係可以着燈啦。呢個係最大嘅特色啦。啞色好係咪好事咧？因為咧，如果太透明，佢就會淨係得粒燈咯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依家都仲係淨係睇到粒燈嘅喎。唔係，但係你影出嚟係成個散開噶嘛。粉紅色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啊，都循例攞部原版嘅出嚟俾大家睇到個對比啦。嗱咁咧，反而係佢粉色啲嘅。我想講，因為呢一部粉紅色咧係舊版98年版嚟嘅。阿曼咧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嗱呢一個咧一啲似死方果嘅黃色，係啊。居然而家順便曬埋命。哇！有齊色。唔關事嘅，都曬過啦，係咪先？睇下先，係啦嗱。黃色都係啦，一如以往着出嚟會綠綠地啊！我哋有啲似嗰啲物流公司嚟噶。呢一部咧就係巴魯獸嘅版本啦。咁呢度都有部巴魯獸嘅版本俾大家對下啦。其實佢啲掣都跟翻啊。係喎。係啦，咁樣咧，太一色。佢都係應該喺個啞色透明膠上面吸噴嘢嘅。係啦，嗱個顏色就係咁樣啦。可以睇到咧，呢一款即係一堆暴龍機嘅色系咧係偏深色少少係嘛？係幾得意嘅，反而咧喺呢個盒咧側邊咧係有顯示翻黑白機嗰啲電質圖嘅。
今次係紫色啦，係啦。自龍妹呢隻紫幾靚？係啊，呢個紫幾靚。嗱咁樣嘅對比就係咁啦。好，到開燈啦。係啦，幾多錢一部啊？180。佢係人民幣啊，不過180。即係可能2嚿啦。係啊。呢個係壓象。得啦，嗱對比下。原色時間。原色咧，因為本身咧佢都比較適合呢啲磨砂色多啲咧。我覺得咁多隻色入邊，反而原色係最靚。哇，好靚喎！係原色係最靚。OK 喎，係着出嚟個燈都係最飽和嘅。哇！係啦，呢個色幾靚。就係咁樣啦。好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9部機咧就開晒啦。以收藏角度係 OK 嘅，不過依家先留意到原來佢係細少少嘅，唔係佢本身都冇一個好 standard 嘅 size 啊，真嘅。有啲差。係啊，我哋直接攞翻個同色嘅嚟做對比先啦，全部同色嚟做對比啦。唔同時期嘅暴龍機其實我想講都係唔同大細嘅，咁所以其實係冇一個好標準嘅答案嘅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咁樣計，扭蛋會唔會細啲？哦，扭蛋嗰個細啦，要擺多個扭蛋度啊嘛。係啊，即係你到時係攞嚟即係做一個 cosplay 道具啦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呢啲特別色咧，其實唔係個個買到噶嘛。既然都自己都想收藏，咁不如買完之後俾佢哋影相咯。即係我覺得圓滿啲個感覺，又可以借俾大家影相。呢個係各花入各眼啦，我覺得佢真係偏向雅色得多少少。係啦係啦。我覺得係因為佢想令到成個燈打暈啊！呢部嘅透明版咧，佢透明啊嘛，所以粒燈係好明嘅4粒燈啊。但係如果你咁樣講話，反而覺得唔算話真係差得太遠，因為其實我諗最主要令到佢啲燈均勻啲，同彩色機最唔同嘅原因係因為彩色機得4粒燈，佢咁多粒燈，係啊。但係 OK 啊，我覺得佢個效果係唔錯嘅。係啦，普通機唔識着燈啦，所以冇得計，冇得比較㗎啦。即係以100幾蚊嚟講，我覺得真係 OK 嘅。係啊，但係你呢度9部計下先，咁呢度差唔多2000蚊喎。剩低你冇買嘅，除咗石化嗰部之外啦，金色原本有啦，佢仲有一部係大和版本嘅爆裂㗎嘛。其實都唔係大和版本啦，其實係依隻嘅爆裂得，我覺得唔係。但係其實我都係嗰套嘢都冇依隻嘅。佢兩部都係金色㗎嘛。佢兩部都係金色。係咯，我就嗰一刻見過佢幅官圖嘅時候，我就喺度諗，因為我自己就冇一 set 咁嘅暴龍機，係啦，咁我係咯多句啦，佢就即係以前有喺最平嘅時間買入翻，我就淨係買咗少少，就冇咁多。咁但係呢個就當係為俾自己圓夢。我都驚佢會發錯貨，好彩冇整。發錯貨會點啊？全部都係空㗎你有。好笑㗎！嗰陣時我好早已經問可唔可以有冇貨，佢話有啦。到我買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小光嗰部冇啦。跟住我話唔好意思，我遲咗問話我咪已經冇小光嗰部，佢話仲有最後一部俾埋你啦咁樣。跟住我如果冇就奇怪啦，你砌埋你嗰邊啦。哇，好靚啊！OK 喎，真係開心。好啦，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大晒啦嘅畫面啦，係啦，啱啱咧9部咧全部都係着燈狀態影㗎啦，係啦，其實咧嗱咁樣對比落咧，我嗰幾部咧好暗淡嘅，因為要好 sharp。但係我之前咧試過咧，我諗有啲朋友都有玩過，因為電波暴龍機都係透明㗎嘛，所以有時咧我下邊加個燈仔咧，喺咁樣倒後背影照上嚟咧。都唔錯嘅，係啊，真係幾靚喎咁樣影出嚟。係啦，但係咁樣影係幾靚嘅，係啦，咁啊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影一個，係熄埋個燈嚟一次啦。係啊，咁就實唔及你呢啲咁靚嘅。冇啊，其實冇乜對比性嘅，兩款個類型都唔同。係啊，呢個咧佢相對磨砂 feel 啲嘅，咁我自己就覺得因為佢打即係着燈嗰陣咧，佢會打散呢啲光啊。咁就 OK 啦，咁我都自己叫做有個收藏啦，係啊，雖然玩唔到嘅，但係 OK 噶啦。其實玩我都係一部嘅啫，主要都係玩一部嘅啫。好啦，今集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咯喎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喂，話時話開新聞，喂，我到依家先發現咧，都唔係到依家先發現嘅，原來小光部機粒掣係少少粉紅色嘅喎。係喎。係啊。好啦，拜拜。點解有少少粉紅色會係巴閉嘅咧？拜拜啦，拜拜啦，拜拜啦。